哇，so far so good。哎呀，哇，哎呀，唔慣玩 Minecraft 啊，因為 Minecraft 成日拍唔到片，所以成啲洋葱。我要呢個領地 TP 咩？No。哎呀，你咗呢度開個嘢，就摩樂園嗰度其實都唔係幾，又冇話唔好玩，好恐怖咯。其實我啱啱拍咗條片㗎，但係都第二個世界，即係去咗嗰個咖啡杯嗰度，唔知點解有北市隱形咗。等間我就想再翻條片俾你睇啦。呢條片係遲啲識你嘅，咁只不過係 Minecraft 小預告，話俾你哋聽。第時我哋可能會班朋友去玩啊，做嘢啊之類啦。咁呢條片就係咁多啦，因為呢條預告啫嘛。好，拜拜。